好開心啊！我哋而家直播室裏面歡迎上秋姚卓飛，大家好，又見面啦。係啊，你有歌喎。係啊，我今日帶咗首新歌嚟，就叫做《上飛之內心獨白》。咁我哋可以慢慢咧，即係傾下你首歌啦。不過都想即係了解下你點啊？你即係讀書嘅生活點啊？近況 update 下。而家放緊暑假嘅，所以就都幾開心。咁啱啱就喺 New York 度翻嚟啦。咁其實嗰邊天氣好好，同埋都係咯好清爽。跟住翻嚟就有啲焗嘅，不過都好開心可以見到我啲 fans 啦。即係同埋可以同屋企人去團聚。咁所以都係咯，放暑假而家都輕鬆嘅。OK，咁你而家係讀緊即係 music business， 係咪即係音樂嘅？工業定係音樂嘅，即係邊一方面嘅商業嘢係咪？商業嘢。咁即係點啊？係點樣去賣音樂？輕介紹下係咩嚟嘅咧？其實 music business 我喺嗰邊就係讀一間唱片公司點樣去運作啦，同埋大概嗰個即係生意嚟嘅。係啊，讀多啲即係佢哋嗰個唱片公司入邊有乜嘢人需要去即係去幫手啦，或者嗰個層次係點樣，同埋出歌嘅嗰個個流程係啦，同埋亦都學咗即係喺呢個音樂嘅呢個 industry 入邊有啲咩人啊，或者有啲咩嘢係需要去做噶咯。哇！即係話你其實嗰個理想唔係淨係唱歌喎。係啊，其實你睇下你幾開心，好似我講中咗你嘅心事咁啊！係啊，因為我成日覺得雖然唱歌係一個好大嘅部分啦，即係呢個 talent 係要需要去再繼續鍛煉，但係原來一個 artist 背後都有好多人去幫佢。咁我覺得成日都要去了解佢哋究竟做緊啲乜嘢咧，咁先可以合作得好啲咯。咁教你嗰啲嘅人咧，係咪都係舉足輕重啦，或者喺業內係做緊呢樣嘢嘅人嚟㗎？係啊，其實好多我嘅教授咧，佢哋都係行內嘅，可能電台嘅一個 DJ，但係佢又對音樂好有興趣，佢亦都之前都係讀音樂嘅，有啲就係贏過 Grammys 嘅，咁佢又嚟去分享，即係 as 一個監製去分享，咁所以有好多呢啲教授其實都好值得向佢哋學習咯。好難得喎呢個機會，係咯，因為真係業內近距離接觸，係咯，近距離接觸，就更加係個歌手出去學呢一樣嘢，我哋好少聽到。點解你會有興趣嘅？其實因為我即係喺公司入邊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崗位啦，咁我成日都對佢哋究竟每一個崗位係負責做啲咩嘅咧？同埋佢哋究竟會有啲咩負擔，或者有啲咩責任去幫一個歌手咧？即係我覺得呢啲嘢係好對我嚟講好有興趣，同埋即係自己都知道如果有啲咩事可以第一時間去揾邊個係最有幫助嘅咧。其實你真係想了解一下作為一個歌手點樣可以做得更加順暢，係啊，係咪啊？同埋我亦都想即係第日大個都希望可以去即係做幕後嘅嘢咯。係啊，幕後嘅咩嘢？係咯。即係就係成間唱片公司用嘅咯，做到咁多啊！即係入面唔係咁多唔同崗位，咁睇下自己有咩興趣咯。係啊，因為我都嘗試過即係 produce music，即係做 music production 啦。咁呢樣嘢我都想去做嘅。即係我雖然覺得而家作為一個幕前嘅人，雖然有好多嘢而家唔需要去處理，但係我希望大個都可以參與更多咯。你成日都講大個，其實你大個咗噶啦，係咩？你比之前大個啦，之前大個少少，即係我講緊可能係20幾30年後，即係再成熟啲嘅時候。你好有部署啊，係嘛？即係對於自己咧喜愛嘅嘢咧，你就繼續去鑽研。咁希望睇下第日大個嘅時候，即係真係大個啦吓。咁你咧就會個興趣去到邊咧，你都有能力啊。係咪啊？係啊，所以我覺得係要不斷去學習。你好錫自己啊！咁都要嘅。咁屋企人都係好支持你去讀呢樣嘢啦，定係嘛？咁但係會唔會佢哋有一個 moment 都覺得music business 呢樣嘢，即係你做 music 咁我都明，但係 music business 哇件事好大㗎喎，即係一諗就即係唱片公司啊背後嘅嘢，你點樣同佢哋去溝通咧？因為其實我都有同屋企人溝通，究竟一開始應該要讀
music 先啦，定係去讀其他嘢咧？但我發現原來 music 我而家入咗行做緊嘅嘢，一路唱歌，一路去學唔同嘅樂器啊，或者去鑽研自己嘅即係 vocal， 其實呢啲已經係讀緊噶啦。咁所以我覺得不如我去做一啲更加唔同嘅嘢，另類啲嘅嘢，但係都同我而家做緊嘅嘢有關嘅，只不過係未必好直接咁樣去接觸，即係可能幕後嘅嘢都係交翻俾幕後嘅人去處理，但係我就未必會成日去參與呢個部分，所以我就係想學更多呢啲嘢嘅時候，我哋溝通嘅時候就會即係順暢啲咯，理解多啲咯，同埋會明白佢哋有咩難處，或者佢哋嘅責任，每個崗位要做啲乜嘢。我覺得咁樣係會即係更加合作得愉快，係啊。咁但係你已經開始學識緊少少㗎啦嘛，係咪？係啊。咁會唔會喺個過程裏邊咧，俾啲意見出嚟㗎？俾啲意見有時都會嘅，咁但係我都明白，即係每個公司都有佢哋唔同之處啦，咁所以有時我俾嘅意見未必係最合適嘅，咁我哋呢個位我哋都會再去傾同埋商量咯。係啊。咁喺今次即係呢個Music Business School 入邊啦，個 coursemate 大部分 Asian 多唔多咧，或者 Chinese 多唔多㗎？都有，但係唔算多。係咯，因為好少聽到有呢個 sector，真係。香港代表應該得你一個。係啊，好似係啊，好似得我一個香港人，係啊。但係都有朋友。多唔多亞洲人啊？都唔算好多，唔算好多，多啲本地人。咁你睇翻你嗰啲同學仔啊，佢哋嘅應該都有若干嘅音樂造詣㗎啦，係咪啊？咁有冇啲咩嘅特質，或者你都覺得啊幾唔同喎，同香港嘅學生或者同亞洲嘅學生？好多人已經原來係有，即係雖然佢哋唔係好出名，但係佢哋自己會寫歌，自己擺上 Spotify，即係就算唔係好多人聽，佢哋嘅身邊嘅朋友都會知道呢個人係自己會出歌，但係佢就唔係派台，佢純粹係好有興趣，所以會自己作啦、自己唱啦、自己編啦、自己監啦，跟住之後就擺上自己監添啊！係啊，所以呢個我係覺得哇，係好值得去欣賞，因為佢又冇一個大嘅唱片公司去支持佢，但係佢就係所有嘢靠自己咯，所以呢個係真係覺得大開眼界嚟嘅。咁你好幸福咯，即係你已經有一啲嘅配套去支援你啦，亦都有一個若干嘅 fan base 啦。你覺得你咪好特別嘅一個學生咯？你有冇介紹你自己俾佢哋？Check out my YouTube 啊，Spotify channel 嗰啲係啦，係有冇會咁樣？因為每一堂咧，老師都會叫我哋自我介紹嘅，咁我都要講出嚟，等大家去認識下啦。咁但係我發現原來身邊有好多即係同學，有啲都係 artist 嚟嘅，咁大家就會交流咯。係啊，同埋係嚟自世界各地嘅，有一個好似係 Latin， 即係拉丁嘅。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好有趣。你哋咪可以做好多 crossover 咯，其實好多 collab 可以做到。係啊，互相欣賞。係啊，有另類嘅音樂嚟㗎嘛，拉丁。嗱咁啊 Chantel 今日嚟到啦，都帶一首新歌啦。我哋先 take 個 break 轉頭翻嚟咧，就要了解下呢一隻歌背後嘅意義啦，同埋咧佢嘅 MV 都好有心機製作嘅。嗱，Chantel，你呢一首《想飛之內心獨白》咧，究竟係講乜嘅咧？其實呢首歌就係講去追夢嘅，咁因為我成日覺得追夢咧有好多聲音，即係有時有啲人會反對啦，有啲批評啦，咁其實都好靠自己去堅定，同埋好靠自己去維持呢個夢想。即係我有時都會諗，唉，算啦，不如放棄啦。但係諗到自己即係個初心或者點解我要去做呢件事嘅時候咧，就會繼續行咯。咁所以呢首歌其實係想為自己打氣啦，亦都係為大家去打氣，係啦。咁你當初你話你聽即係受過呢一啲嘅對待啦，咁嗰啲係點樣樣㗎？我諗都係一啲唔係咁好嘅批評，啲 haters 冇乜建設性嘅批評，同埋我諗有好多人即係網絡啫，網絡啦，係啊。咁但係自己有時聽到呢啲都會俾自己無形嘅一種壓力，咁所以喺個腦入邊咧，其實就會不斷集合咗呢啲聲音，然之後俾自己一種壓力咯，即係會話負面嘅嗰啲壓力，係啊，即係會開始質疑自己究竟係咪適合
做呢一行咧？咁但係你已經順噶咯，都算，你都有咁嘅質疑，你已經好幸福噶咯。係，所以成日都係要好 focus， 即係唔好理呢啲聲音咯。其實就喺自己個腦入邊㗎咋。咁你嗰陣時遇到呢啲事咧，你就已經學識咗就係自己 focus 就得啦，定係要經過一個過程又先揾到呢個方法？都要經過過程嘅，即係就算而家都未係完全冇㗎。即係有時周不時都會覺得，唉，究竟係咪真係適合嘅咧？或者係咪其實我都唔係好叻唱歌啫，或者已經出邊唱歌叻嘅人大把啦，即係都會有呢啲聲音。咁但係就係、即係你將人哋嗰啲人講嘅嘢，你當真噶啦。係啊，係啊。咁你仲會唔會睇嗰啲 comments 㗎？而家少咗好多，但係有一排我係會嘅。同埋而家我唔知啊，我都唔會特別去揾咯，因為所以就唔睇。即係如果冇覺意碌到就唔會，就唔會睇。Chloe 頭先我見到你蠢蠢欲動，係啊，你做咩事？啱啱起頭添，見到我都唔係因為咧，我就係諗緊即係頭先講咗追夢嘅道路啦。我想知道 family 喺成個 path 嘅時候，你覺得佢哋 supportive？ 因為我都相信頭先你都有話，你有懷疑過自己嘅時候啦，同埋有 even 係有啲位咧係想放棄過嘅。咁同 family 個溝通同埋佢哋嗰個支持有幾大咧？因為咧呢啲我就好少會同爹哋媽咪講嘅，即係我好少會將自己唔開心嘅嘢擺出嚟。通常我都係好收埋自己。咁你又好傳統喎，報喜不報憂喎。係咯，係，所以我就都係靠。咁你呢一個咁嘅做法係不嬲細個開始已經係咁啊？定係大個咗自己覺得應該咁咪比較好咁啊？我諗其實。我諗係大個咗先至係咁樣，同埋我覺得我自己會覺得，唔緊要啦，我自己處理好快就冇事，即係會有呢個諗法咯。唔想佢哋擔心。係啊，同埋如果我成日講嘅話，佢哋可能就會覺得，慘啊，係咪有啲咩事咧？係啦，就。係咯，我覺得自己處理咗個情緒就冇事咯。咁但係我覺得 in general， 如果我同佢哋講嘅話，佢哋都一定會 support 咯，或者佢哋都一定會安慰我咯。嗱呢首歌咧就係阿 Saville 即係陳心遙填詞啦嚇。咁你有冇同佢溝通過啊？陳心遙老師其實就冇點樣溝通過嘅，即係我哋直接就冇啦。但係我哋好好就係有一個默契。嗰陣時候我就好想出一首為自己打氣嘅歌，亦都好想講夢想嘅一首歌，因為我之前都已經出過噶啦，就係初心小島啦。咁嗰個又係講初心，唔好放棄，同埋回望翻即係自己嘅起點，繼續出發咁樣啦。咁呢首歌其實點解我咁想出呢？就係可能嗰一排我又係遇到一啲樽頸位，咁就好想做一首打氣歌，俾自己又好，俾大家又好，都好想有一個。即係強心針咯，咁所以就係有一個默契喺度，同陳心遙老師佢就寫咗呢份詞俾我。10幾歲可以有一個咩樽頸位咧？其實我想知。就係好多呢啲批評同埋因為嘅聲音，係啊，同埋即係都係呢樣嘢。係啊，同埋都影響，都會覺得咧，即係我究竟係咪就咁專心讀書算呢？因為其實都好難去 balance 學業同埋呢個工作嘅，即係有時會覺得，我出咗國去讀書，就同自己嘅事業好，即係好有距離啊。咁呢個可能都有時會令到我覺得，係咪唔應該走咧？咁樣咯，係咯，因為好得意啊！你大部分時間啦，你應該都喺 New York 啦。咁變相咧，但係做歌嘅時候咧，又要。你要啲時間要走得好好，即係你係錄歌，跟住可能要隔下一次就要計翻你幾時翻嚟，跟住先再派台咁樣。係啊，係咯。但係我又覺得咁樣可能會啲時間專注啲咯，即係會分得開啲咯。咁所以有時我都會提醒自己，其實都唔係咁差嘅。即係你而家去到出咗國去讀書，其實你有嘅機會都好多。即係如果我唔離開
嘅話，其實我錯失咗嗰度有好多即係好好嘅人啦，佢有好嘅朋友啦，有好嘅音樂人啦，呢啲關係我未必會有咯。咁所以我都好想趁呢個時間，即係讀緊書嘅時候就去 experience 多啲咯。所以你真係好幸福啊！兩邊都好多機會。係啊，好難呢樣係好難。甚至你係 explore 好，所以我好感恩。同埋你最開心係你翻到嚟嘅時候，你繼續即係一路可以做宣傳，做講下自己中意嘅嘢，亦都繼續有人支持你啊嘛。唔係個個可以係咁樣嘅。係啊，所以我都好多謝我嘅 fans，係啊，你啲 fans 好踴躍啊，等我。係啊，但會唔會掛住嘅喺嗰邊一路？即係既然即係當然讀緊書啦，會即係又想繼續發展啊咁樣。有㗎，所以有時都會自己病埋唔開心。做咩事過要咁咧？會掛住咯。咁我好坦白講，即係我覺得香港同紐約咧嗰個城市嗰個氛圍係差唔多嘅，所以有冇 homesick 咧？我又唔覺得有，但係有時會掛住做嘢咯，反而同埋會掛住即係 fans，即係因為成日見到佢哋都好 sweet 啦，即係會好似好多人錫咁樣，但係去到嗰邊就係自己一個咯，係咯，咁但係都有繼續即係去學唱歌啦。有冇覺得自己獨立咗啊？有，有呢個係一定嘅。因為喺嗰邊就冇人展現到，令到你自己都有咁嘅感覺咧。我覺得有好多嘢而家都自己可以處理到，即係可能我細個嘅時候比較甩漏嘅，即係成日都會唔記得帶嘢嘅。雖然而家都有，但係少咗好多好多。即係我自己都發覺嘅時候咧，即係我會好似冇漏嘢喎，今日。係一個已經贏咗啦，係啦，已經贏咗啦，係即係有進步啦，係啊。好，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啦，即刻聽聽咧想飛之內心獨白。咁頭先呢，我哋就聽咗 Chantel 嘅新歌《想飛之內心獨白》。嗱，我哋知道呢首歌咧就係 Randy 做監製啦，咁亦都喺香港錄嘅。咁但係個 music video 咧就喺紐約度做嘅。可唔可以 share 下俾我哋聽啲 details 啊？哇，其實我記得嗰一日咧，我哋本身係諗住揸車上去，即係北啲嘅 New York，因為New York 係一個州啦，咁 New York City 只係好細嘅一個部分，我哋就諗住揸車上去一啲即係比較多啲大自然風景嘅地方。但係我哋諗住咧係會陽光普照咁樣，已經準備好晒啲衫係短袖咁樣啦。但係上到去咧，佢冇啦落雪咯。哇！佢係落雨先嘅，咁極端啊！佢落雨先嘅，跟住我就無啦啦見到點解啲雨白色嘅？跟住原來係落雪啦，咁你衫就錯晒啦。係啊，跟住所以大家見到嘅雪景咧，唔係 AI，唔係後期嘅製作，係真係雪景咯。哇，好凍好凍。然後你嘅衫就真係短袖嘅，係真係凍嘅，真係好彩你後生啊！真係我嗰一次都凍到病咗。因為拍咗幾耐啊？拍咗2個鐘喺嗰個雪景嗰度，係啊，所以係你嗰個 MV 係介紹係話有4季喺裏面咁樣噶嘛？係啊係啊。咁點樣攞到嗰個就嚟秋天咁啊？點搞咧？秋天啊，因為咁啱就係嗰日係春夏秋冬嘅。真係春夏秋冬，即係一日裏邊係真係，好多地方都係咁。係啊，因為嗰日又落咗冰雹嘅，跟住又有太陽啦，跟住又落雨啦，跟住又有打風啦，即係又好係真係打風都有埋。係咯，你 book 得好多嘢喎，一次過 book 晒4季。咁所以嗰個 MV 就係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天氣咯，係啊。咁但係就冇預計過，亦都個 MV 本身冇呢個安排嘅，就係咁啱就係俾我哋遇上咗咯。個 crew 係美國自己揾啦，定係我嘅朋友嚟嘅？係我嘅朋友嚟嘅。咁因為亦都有一個好好嘅朋友喺美國啦，就係佢係都幫我哋公司做咗好多嘢嘅。咁佢其實就係幫我去策劃呢成個 project 嘅。咁我就帶咗我嘅好朋友導演啦。其實佢係我嘅鄰居嚟嘅。係啦，就係我住宿舍對面嘅啫。咁我哋原來係鄰居，咁佢又係讀電影嘅，咁所以就帶咗佢一齊去拍。咁同埋我有一個好好嘅朋友，我同佢講：哎呀，嚟緊拍 MV 啊！跟住我可唔可以嚟啊？跟住我就話：梗係可以啦。咁就帶埋咗佢，佢都係一個好好嘅幫手。咁佢幫咩？即係擔抬咩？即係話一呼百應喎。佢好好，因為佢知道
我好凍啦，咁佢又佢着住晒羽絨啊，成長袖啊，咁我係冇袖噶嘛，咁所以佢又幫我擔遮，又幫我披褸，所以嗰陣時我係覺得唉。簡直係你個助手，係啊，好好愛一身啊，就好有愛咯嗰一次。咁你講到話宿舍咁樣啦，你不如講下宿舍。我好想知。係啦，你嗰邊嘅即係呢個年紀嘅校園生活究竟係點嘅咧？有冇瞓覺嘅咧？會唔會瞓覺嘅咧？我係啲好早瞓嘅人嚟嘅，我都係10點幾11點就會瞓。哇，仲早過喺香港。除非要做功課啦，或者要温書啦。我通常温書或者第二日要考試咧，我就成晚瞓唔到。我每次我3次考會計，我都係嗰3次咧，都係前一晚係瞓唔着噶。太緊張係啊，太緊張。咁嗰個係唯一一個例外啦。咁但係講翻宿舍啦，我哋5個人住一間屋。得一個廁所，哇！但係冇廚房嘅，冇廚房。係好在冇廚房，廚房即係你食外賣咯喎。因為我哋宿舍嗰棟樓咧，下面有一個 canteen 咯，係啊，咁就但係都食到好厭噶啦，係一定會啊，食到好厭。但係你都唔會煮啦，你厭極都好撈教真係。係咁咪叫外賣咯。外賣都有嘅，外賣都有，或者我哋去。其實我哋落樓都有啲 cafe，我哋可以去買啲嘢食，都方便嘅，都方便嘅。係。咁但係清潔嘅部分咧就有啲難搞嘅，即係我哋5個女仔，我哋嘗試就有一個 list 咁樣啦，即係一個 roster 就係我哋星期一邊個或者呢個禮拜係屬於邊個嘅咁樣，但係到最後尾我哋都係冇跟到啦，冇人遵守過，冇人遵守過啦，同埋。我啲朋友上到嚟都可以話，哇！點解你哋可以咁多頭髮喺地下？係咁女仔係咁噶啦，係個廳都好多頭髮。係跟住佢哋就哇，點解你可以喺度生活？有得去，點解有得去？同埋個洗手間都係哇！係點咧？可唔可以形容下嗰個情況咧？嗱，因為男仔嘅廁所就肯定鬧教噶啦，大家都知嘅。但係女仔可以有幾鬧教啦？一樽2樽凍晒喺度㗎嘛。哇！呢個真係我都唔知講唔講得，因為有啲牙刷喺個地下嗰度，但係唔係我嘅，但係你用嗰時執翻起嚟拆咁咯喎，係咪係真係匪夷所思啊！有啲嘔心，同埋啲毛巾都係咯，即係亂劈地下咁樣。咁樣跟住因為之前佢哋都買咗一個嗰啲浴室嗰啲鋪地嗰啲，但係就冇人肯，係啦，冇人肯洗啊。跟住就噏到霉晒，又發晒毛。跟住我話不如我哋買嗰個去攞去洗啦。跟住買嗰個又唔肯洗喎。咁所以就有好多呢啲情況，即係大家都唔想做，大家都唔想做。咁到最後尾，即係學期完啦，我都好彩，我唔係最後一個走，因為最後一個走咧就要清潔就成間屋，係啦。點解啊？規矩嚟㗎？咁因為你都要繼續用個廁所㗎嘛，一交翻個宿舍俾學校先啊嘛。係啊，咁所以佢就陰公啲啦，係陰公啲咯，因為到最後尾係。好多菌喺個地下嗰度，咁其實你喺度生活咧，你有冇病啊？冇，好彩。咁真係身體好。講嗰句啦，年青真係好啊。係，哇！咁好難 friend 㗎喎，你咁樣喺日常生活呢幾個難 friend 唔到㗎啦，定因為太見太真章㗎啦嘛嚇。其實一開始都有嘗試去 friend 嘅，但係當呢啲小問題出嚟嘅時候咧，大家就會覺得。哇！有冇搞錯啊？咁都得嘅，即係可能個毛巾又劈喺度，或者個洗頭水又就咁抌喺度，又唔清就去，可能倒瀉咗啲嘢，又唔抹啊，咁你就邊個做咧？咁得意嘅，係啊，所以就有好多呢啲小衝突咯，係啊。咁喺uni 呢段時間啦 college time 啦，有冇啲遇到一啲真係好真心嘅朋友係會可能之後諗住一齊搬出嚟住啊？因為通常去到year 2 year 3一定要搬出嚟噶嘛，係啦，會唔會唔係 friend 啦？我聽過一句就係真心 friend 嗰啲唔好一齊住，因為會絕交咯。聽人講咁，所以我都係想揾翻啲可能唔係真係點頭之交，係啦，或者。我知道佢個人係一定同我嘅生活習慣係好相似嘅，咁我先會去考慮。我個人覺得咧，同亞洲人 partner 係咪會好啲咧？
係因為個文化係太唔同啦，真係點樣都會企你啲嘅各方面。即係我都喺加拿大生活過，喂真係黐線嘅啲，或者可以真係乜嘢都可以，邊度都坐得，邊度都瞓得。乜嘢都舐得咁樣嘅，即係我試過廚房生冰啊，喺英國。咩叫全部即係佢哋唔閂個廚房嗰個雪櫃啊，啲冰生晒出嚟咯。係生晒咗成個廚房都係冰啊。係咯，係英國啲天氣變啦，係啊，高咁樣。所以係你可能即係 consider 下，即係再 apply 過第二個 dorm 或者乜嘢。亞洲 roommate 我今次 apply 咗嘅 dorm 係7個人一齊住。哇！聯合國咁咯，咪會四個廁所，4個廁所。4個廁所好好多，平均都唔使2個人有一個。係咯，你仲可以用埋人哋嗰啲添喎。你自己污糟咗過隔離。咁但係有冇亞洲人啊？有，有，咁所以就好。你要 share 房啊？你今次係啊，佢就即刻係咪啊 call dips 你之前唔使 share 啊嘛？我唔使，我你個 room 啊？係啊，唔使 share 嘅。哇！呢條命咁好嘅，唔係呢個係自己 apply，因為高咗1年級就可以自己 apply。就有啲爭議啦，係啊。喂，條命都可以自己 apply 條好命。哇！咁我都即係咁都戥你開心嘅，即係呢啲係好難忘嘅體驗啦，同埋慶幸有得搬走先啦，都係咪？OK，咁嚟緊嘅學業你睇會係點樣嘅咧？係咪會係更加忙啊，更加 intense 咧？我覺得過咗 Year One 通常就會更加 intense 噶啦，即係而家都 feel 到哇開始難啊啲嘢，再唔係即係啲比較兒戲少少，同埋都覺得即係個城市可能未有咁多時間去。即係再去周圍行啦，即係真係要開始溫書。咁但係我都好想即係喺呢段時間都繼續去鑽研音樂咯。即係因為始終佢都係part of 我嘅 major，咁我都想繼續去做呢樣嘢。而嗰個治安方面，好多人都好擔心㗎喎。你係個讀書嘅地方係咪喺市區附近嘅？係，我係市區嚟。直情係市區嚟嘅，咁可以講下個情況又係點樣嘅咧？匯報下其實我自己就冇經歷過啲咩嘅，但係都會聽到即係可能隔離有啲地方好危險啊，有時候會搶劫啊，跟住又會有啲即係可能飲醉咗嘅人啊，周圍行啊鬧事係啦，槍擊嗰啲咧有冇？槍擊都有嘅，但係就聽到㗎。哇！我好似有聽過，係，但係好遠好遠好遠，所以聽嘅唔覺嘅，初唔知嘅，唔覺嘅，但係係啦，跟住就會，會唔會係嗰個聲？就係我聽到嗰個聲咁樣。你驚唔驚？驚。咁你點啊？你有冇點樣謹慎法咧？你嘅生活？盡量就去啲即係唔好咁即係雜亂嘅地方，同埋有啲人可能話邊條街比較危險。就盡量唔好去嗰條街咯，因為美國係有好即係隔一條街就已經爭好遠㗎啦。係啊。咁嗰度多唔多？因為我好多朋友都會話咧，就係嗰邊嘅 Mickey Mouse 啲老鼠仔咧都幾大隻㗎，係咪好勁啊？老鼠仔又有一個故事，就係我宿舍。唔係我宿舍入邊，但係喺嗰棟大廈嗰度，有啲人話因為個飯堂佢哋冇清理好，即係嗰啲廚師冇冚好啲蓋，咁就會有好多老鼠。跟住嗰啲老鼠因為冬天啦，就會爬嗰啲水管，爬到去12樓，我就住16樓嘅，就好彩冇爬到去我嗰度，但係已經有人見到即係喺老鼠咧喺佢哋啲袋入邊啦，跟住喺佢啲床嗰度啊，就會有呢啲情況咯。點會入到屋嘅？水管都入唔到屋㗎，水管佢哋會食嗰啲牆，食晒嗰啲，食到穿晒窿，跟住就會上去。哇！係啊，好犀利嘅呢個體驗，真係係啦，外國啲老鼠都真係勁。跟住佢藏喺你嘅手袋裏邊，係咯，穿牆啊！老鼠阿姨，哇！原來會咁樣㗎。喂，咁啊嗱，我知道咧，阿 Chantel 你嚟緊咧8月底有個音樂會啊嘛，係嘛？咁啊轉個頭咧，你同我哋講下即係依家進度係點樣啦。好。咁我知道阿Chantel你嚟緊咧會有一個音樂會喎，同我哋介紹下。係啊，其實我8月29號就會有我第一個嘅個人音樂會，都好開心，恭喜晒，多謝。喺邊度舉行啊？喺麥花臣嗰度舉行嘅。咁今次其實都個主題係想係都係夢想為主啦，同埋都想同大家分享其實呢5年嚟嘅一啲經歷啦，或者一啲得着啦，咁同埋我都會
比較揀啲即係有挑戰性啲嘅歌，因為始終都有時間去準備啦。今次，因為之前嗰啲演唱會可能未必可以有好充足嘅時間，今次就會多啲，咁所以就希望大家會聽得開心咯。咁呢歌係你自己揀定係點啊？暫時係我自己揀，但係都要睇下，即係要 check 下 right 啊嗰啲嘢，即係有啲歌可能到時候未必唱得嘅，咁就會拎走咯。但係而家大部分已經有個 list 喺度咯。咁個 producer 係邊一個？音樂總監啊啲？呢個未定，呢個未定。OK，係啦，大家拭目以待啊！咁就成3個月。係咁跳舞啊嗰啲咧，會唔會又有時間去？即係你話有時間準備啦嘛？呢啲會唔會？跳舞都一定要排咯，係啊。咁因為過往都知道演唱會係真係好緊張，即係跳舞嗰一 part 咧，其實係最嘥力氣啦，同埋都要最嘥時間去練啦，因為要練氣啦，又要練 step 啦，跟住好容易唔記得嗰啲 step，因為有唱噶嘛。係啊，所以就要花好多時間去練好呢一 part 咯，真係。咁樂器方面咧，你本身即係會唔會喺台上面都有啲唔同嘅演出咧？係啦，彈琴。今次我未知道會唔會彈琴住，希望我有機會，但係都有好多嘢要籌備，所以我睇下夠唔夠時間先。如果可以彈到嘅話，我都一定想嘅。你自己本身都想嘅。係啊，我想彈翻一首歌俾大家。其實你最中意咧係聽邊啲歌手嘅歌㗎？我又冇定一個歌手我係好中意聽，因為我聽好多唔同類型嘅，我就好中意 R&B 嘅歌，我亦都覺得自己比較適合唱 R&B 嘅歌，咁所以今次演唱會我都會揀翻啲 R&B 嘅歌嘅。即係定係將你一啲歌編成 R&B 有咁諗咧？哇！呢個又係多謝你俾咗一個 idea 我都會考慮呢樣嘢。今次會唔會有一啲神秘嘉賓會出現啊？呢個就大家都期待下啦，都係啊，我哋都安排緊。咁呢一個嘅音樂會對於你嚟講嗰個意義係咪超級大咧？因為第一個，我見你一講起係咁笑。其實呢樣嘢都自己想做咗好耐㗎啦，咁其實都冇諗過會喺呢個時候開嘅，即係之前都有諗過會唔會係讀完書翻嚟先開咧，定點樣？但係呢個時間我覺得會又真係冇諗過，但係都好多謝公司俾呢個機會咯。我諗 fans 都會好期待嘅，係啦。咁你喺腦裏面演出咗幾多次啊？呢個演唱會你腦裏面實已經有㗎啦嘛，即係你已經做咗好多次可能喺瞓覺嘅時候都會諗期待緊自己將來會有呢件事。我覺得之前諗嘅同而家好唔一樣。係啊，之前諗可能就未咁多冇咁多一個主題，即係可能只不過係集合晒自己想唱嘅歌。呢個係集合咗自己想唱嘅歌之餘，亦都有一個題材喺度咯。即係呢個題材咪即係好似你而家就首新歌嗰個題材。係啊，其實就係想朝住呢個方向咯，都係想以後嘅歌路都係想去為大家去打氣，同埋因為我想分享即係呢個旅程入邊有咩困難，雖然未必同觀眾係100% 吻合嘅，但係佢哋都會經歷過唔同嘅嘢，即係人際關係啊，或者家庭啊、學業啊，有好多呢啲元素，其實大家都會有共通嘅。咁我就好想喺呢個音樂會度透過音樂同埋我都會同佢哋 chat chat 啦，咁希望呢樣嘢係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即係其實我覺得同阿 Chantel 我哋都傾咗即係1個鐘啦，好口齒啊思路好清晰，完全即係你好成熟啊咁樣，同埋以一個有外國人嘅口音嚟講，你嘅中文係非常好啊，非常流利，即係好欣賞你即係呢樣嘢咯。係啊，所以我諗即係大家都會好期待啦呢一個音樂會啦。咁希望你可以繼續即係練氣好，排舞好。全部都即係將你嘅100%。如果你真係要同啲 fans 分享嗰啲説話咧，都係你自己心底嘅説話。係啊，所以我要開始寫㗎啦，因為唔係到時就唔記得要講咩，因為會空白。咁預祝你咧順順利利。Good show，Good show，多謝晒。QK 育嬰室主持譚玉英、何基佑，多兒黃君賢。